咩事啊？尋晚你幫手買嗰注六合彩開咗啦喎！我哋嘅開買個注咧中咗喎。哎呀，講咩啊？我冇 check 啊，唔知咩事啊！你唔好扮嘢啊！尋晚已經開始唔覆 message 噶啦。係咪想獨親啊？想獨得我就唔會喺度啊！咁即係你自己冇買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唔係啊！喂，哦，哇！你自己咁快攞錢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呢個袋唔係我嘅，頭先樓下同人調轉咗個袋啊！睇路啊！哎呀，啲劇情咁老土都有嘅。是但啦，既然個天都俾咗還財我哋咯，不如我哋攞咗佢啊！咁啊唔係咁好，唔屬於我哋嘅嘢都係俾翻人好啲，係咪？係咯，俾翻人好啲喎。交嗰啲錢出嚟。其實我係一個臥底嚟嘅，我而家負責一單找換店搶劫案，好快有人嚟 back up。我數下錢先。唔使啦，舉高雙手，擺喺頭上面。我一個臥底，即係個警察，俾人贓並獲，你束手就擒啦！師兄啊，自己有，都係臥底啊。唔係嘛？係啊，唔係嘛？係啊，唔係嘛？係啊，唔係嘛？係啊。咁邊個係賊啊？咁我哋都係冇 back up 住先，我哋咧翻去慢慢研究。哎呀！唉，加嚟加去都得個吉，咁啊唔係咁，換翻個袋，攞翻張飛啦。點解唔用 app 嘅？手寫易中啲咯。咦，咁咪即係話我哋中咗一億啊！